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我去咗羅湖，用300蚊可以玩一日。大家入嚟跟住我睇下。我哋喺羅湖地鐵站搭1號線去到老街，轉3號線去平地綠聯方向，喺晒埔站落車。落咗車之後呢，就去 A 出口。咁去到呢個東門中心城美食街，之前我嚟呢度係未開幕㗎，而家終於開幕啦。呢度都好多選擇喎。仲有夾公仔，咁我哋轉左手邊搭升降機上2樓，或者係轉右手邊可以搭電梯。咁我哋首先上去洗牙先，價錢好抵啊，38蚊至到168蚊就可以洗牙啦。出咗 lift 呢，我哋會見到係正夫口腔。咁洗牙要預約嘅。洗完牙之後，我哋去咗稻香食呢個蝦腸、蝦餃、小籠包、山竹牛肉、紅豆糕、鯪魚球、蜆肉浸時菜、皮蛋瘦肉粥、食完午飯就唔使再搭車㗎，可以行過去老街。跟住我哋就去咗買波鞋啦。今日天氣呢都好熱啊！我哋呢就去咗呢個茂業百貨飲冰冰芒果冰，19蚊一杯，味道好好味。出邊太熱啦，一定要入嚟消下暑啊！飲完嘢，我哋就去咗呢個皇庭廣場，可以由羅湖搭車，又或者喺呢個老街搭車過去。到咗之後出去 C 出口，咁我哋到咗皇庭廣場啦。直行之後呢，就係有呢個薛記炒貨。咁我哋經過薛記炒貨之後呢，轉咗落去盒馬先生，入邊好多熟食嘅檔口啦，同埋裏邊都好多海鮮可以買嚟，即時喺呢一度煮完就可以喺呢度食嘅。北京填鴨。呢啲熟食檔呢都好多美味嘅食品啊！有龍蝦啦，串燒、
呢度呢就好多海鮮呢，可以買嚟稱咗之後俾佢，佢就會幫你煮熟咗，你就可以坐喺佢哋有一個地方呢，喺前邊頭先入口嘅，坐喺嗰度嚟食。呢度好多海鮮啊、魚啊，其實呢度嗰啲居民呢，都會買呢啲食物呢返去自己煮嘅。有生嘅啦，有熟啦，生蠔啦。生蠔你自己揀好之後呢，就俾佢幫你煮，煮完就行返去前邊呢，入口嗰度有個地區可以坐喺度食嘅。咁呢啲已經煮熟咗嘅海鮮，咁你可以買嚟一樣可以坐喺嗰邊食。有龍蝦啦，呢個係超聲波洗蝦。呢邊呢就係賣雜貨嘅，有炸乳鴿啦、豉油黃乳鴿、即炸即食。呢度就坐喺度呢，可以食嘢嘅地區啦。我哋食完嘢之後返咗上去，咁佢呢度都有啲串燒喎。呢個係雞翼啊，糯米雞翼啊，醬卜卜嘅糯米雞翼，好香啊！咁呢度呢，實在真係太多嘢食啦。咁我哋行下先，睇下邊一間呢啱食。呢度有牛肉火鍋啦，燒烤啦，呢度都好多夾公仔啊！呢間係街邊鐵桶，係燒鰻魚嘅食。咁我哋下次先試呢間。咁我而家嚟咗呢間呢，隻七係食日本料理嘅。我哋首先嗌個2人套餐，包括有鐵板牛辣條配菠蘿，味道都幾好食。焦糖三文魚都唔錯。
金槍魚牛油果沙律開胃，燒鰻魚都好食，黑松露和牛壽司好正，鰻魚茶泡飯，咁呢個湯呢，就倒落啲飯度嘅，味道都好食。紫蘇梅子雞肉串，三拼刺身，套餐包埋大福甜品。咁呢個前菜呢，同埋跟住有 Tiramisu 嘅蛋糕，都係我哋喺大眾點評收藏打卡佢送俾我哋食嘅。Tiramisu 蛋糕好正。呢度開始我哋呢幾碟嘢就係散叫黑松露鵝肝壽司、鐵板芝士明蝦，好食。11款刺身。有鮑魚啊，蟹子軟殼蟹都好正，蹄丁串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